媽食得飯未啊？今日有咩靚餸食啊媽？未啊，我蒸翻一個旺蒸瘦肉水飲下先啊。呢個瘦肉水有咩好處啊媽？嗱，呢個瘦肉水呢就補氣補血嘅，特別是啊啲師奶啊生咗 BB 一陣啊，咁你蒸嚟飲啊就好啦。甚至啊你平時啊兩公婆啊蒸嚟咁樣一人飲啲啊，咁樣啊晚黑瞓覺都好有自信㗎個男人。咁好嘢嚟啊！係啊，咁我準備做㗎喎。嗱，我用你呢啲九蒸九晒嘅老旺蒸呢，就剪開晒佢，大概呢20克度啊。嗱，你總嘅咁九蒸九晒嘅老旺蒸呢，可以做咁食㗎喎。嗱，食起上嚟呢軟糯香甜㗎喎。咁我呢嗱買啲瘦肉啦，切到佢厚片厚片，咁樣啊嗱，放落隻碟嗰度。咁將你啲剪開嘅老旺蒸呢，放個瘦肉面度啦。咁跟住呢就冚實佢喎，水滾就蒸得啦吓。嗱，水滾啦，放佢落去，冚蓋，咁蒸佢40分鐘，咁飲得噶喎。好啦，時間夠啦，哇，你睇下，好香啊，咁供上嚟都。好啦，嗱，哇，香到，真係原汁原味啊！你啲嗱，咁呢就要倒愛翻你啲旺蒸食嘅喎，倒啲水飲喎嗱，咁倒你啖水，哇，真係原汁原味啊！整喎整喎，咁嗱，你啲瘦肉都冇嘥啊，落啲豉油落去就食得噶啦。好啦，落少少鹽落去就飲得啦。哇，你睇下啦。幾靚，你啖嘅清清甜甜啊，補氣補血啊！哇，你啖嘅瘦肉水啊，好清甜啊！啲老旺蒸呢軟糯香甜，姐妹們，你哋快啲蒸起身嚟飲哦！